大家好，今日拍屯門站，我哋起完屯門站咧，唔喺屯門南啦，因為要喺森林，係啦。我而家介紹翻 A 出口，好似 A 係，今日市場上車。下一站屯門。The next stop is 屯門。好，我哋呢度去打到屯門站。屯門站呢有個升降機可以直達上去。估下呢度係咩嚟嘅？呢家微影呢個百佳呢個洗手間，呢個廁所洗手間嘅洗手盆。呢個係星巴巴，呢個 VCity 降一層。嗱，呢度有一個出口咧，係前往屯門村嚟嘅。屯門村係一個唐樓，到呢度啦，係啊。嗰棟大廈咧就鄰近車站嚟嘅。等陣，呢度個大堂啊，呢度要畫，我唔係呢度起，係啦。呢個月台往烏溪沙，我哋要封王。啊，唔係喎，我哋拼埋一齊將條路。佢同烏溪沙站咧，即係我未介紹嗰個站咧，都係咁樣嘅。係啦，好啦，我哋今日介紹咁多，下次見啦，拜拜。